點啊？未開打就驚啊？咪又係你哋，每次都叫我拎晒啲行李，諗起要發路就唔想行啦。公仔，等陣幫下阿雲啦，佢都唔容易。外面好似有蛇喎，我出去睇下先。喂，邊度有蛇啊？哎呀，次次都係咁。行啦，阿雲，等陣我幫你拎多啲嘢。老林，你冇嘢啊嘛？冇事。唔好夾硬嚟㗎。喂，仲要行幾耐啊？我真係行唔喐啦。你平時食少2碗飯，咁唔使咁辛苦咯。阿雲，留返啖氣，上到去仲有排你望。この野郎早く歩け！老林，你攞條鞭抽下潤生啦，佢平時就係太欠揍。走啦走啦！到未啊？前面連條路都冇喎。我記得以前入嚟行幾步就見到條路㗎。到咗。天地開路，三清借法，將木者散，床門者獻。唔係咩人都可以入嚟。行啦。好耐冇嚟啦，已經2年啦。你哋慢啲啦。呢度最早係英軍起嘅，佢哋話係要監視香港。後來日軍攻入嚟，連佢哋都唔肯走。表面嗰個都話係爭香港，實際上係生嘅係沙邊嗰樣嘢。所以佢哋一路都想揾到沙面嗰樣嘢。上面一直叫佢屍山伏密，係咪真係有條龍？冇人見過。佢會係咩情況下醒？玉珍姐都唔知。師傅以前從來冇帶我嚟過呢度。你新嚟㗎，梗係唔知啦。以前用唔着，今次件事太夾口。玉珍姐話一定要借獅山青紅伏晚嚟引動法術，所以我哋先要落嚟。今次冇得再返轉頭。
呢度咁大個，傳說好耐以前有條青龍伏喺呢度，後來有班道人揾到個血，先發覺呢度係獅山青龍附抹嘅抹眼。佢哋喺度起咗個鎮脈壇室，借山勢聚傳承氣機，借脈行法，威力會強強好多。開けろ！今すぐ開けろ！屌你老母！真係以為拎支槍就開到咩？快啲啦，老林！哦，嚟啦！兩年前，我哋第一次落到嚟，先見到班鬼佬當年喺度做過乜，堂前輩點樣守，點樣死，佢哋根本冇當我係自己人。今日出面成個香港都亂晒，好多人已經俾佢哋害咗。佢哋到底想做乜，我都唔知。但我知，今次冇得再退，守住自己個位，等玉珍姐嗰邊起發，佢哋敢入嚟，就唔好俾佢哋出返去。